Hello，大家好，今日係11月18號，咁咧就英國嘅朋友咧就而家應該係12點鐘，大家午安。咁啊，如果香港嘅朋友或者亞洲嘅朋友咧，應該係夜晚8點啦。咁啊，Good evening 啦。咁啊，今日好高興啦。我係 Wendy，先介紹下自己先。我係 Wendy，Select Property Asia Desk 駐英國嘅亞洲團隊嘅。用少少 airtime 啦，同大家分享一個 topic，就係準備踏入減息週期，投資英國嘅全新攻略啦。咁等一稍後我都會有位 guest speaker 啦，咁係前 Halifax 嘅mortgage advisor 嚟嘅，咁就舊年處理咗已經超過100個成功個案㗎啦。咁而且咧佢係一個 well qualified 嘅 mortgage advisor 啦。咁佢係 CIMA distinctions 嘅。咁好啦，而家等緊啲朋友仔入嚟啦，咁或者我哋都陸陸續續等唔同嘅朋友落嚟啦。咁或者開始之前啦，咁我都用少少時間啦，介紹下我自己同埋第一間嘅 speaker。Hello，大家好，我係Wendy 啦，咁我就係住喺曼城嘅 Asia Desk 啦。咁我角色咧主要係 take care 喺on the ground 嘅華人啦，同埋係一啲唔同嘅 Asia 嘅business partner 嘅。咁我係講廣東話啦、普通話啦同埋英語嘅咁。咁啊，突然間一位 guest speaker 咧就係Bajio 啦。咁 Bajio 咧就同我一樣啦，都係喺曼城，亦都係講3個語言啦。咁就係廣東話、普通話同埋英文。咁同埋 Bajio 咧，佢就係一位好 well qualified 啦，因為佢係 CIMA distinctions 嘅mortgage advisor 啦，而且佢係前 Halifax 嘅喺以前係前 Halifax 嘅 mortgage advisor 嘅。咁就佢一年咧處理過超過100個成功嘅個案㗎啦。咁好，咁啊，而家都差唔多等晒朋友入咗嚟嘅話咧，咁我可以或者簡單 outline 下我哋今日講嘅 topic 啦。咁一開始嘅時候咧，或者我都會介紹下我哋公司 Select Property 嘅。咁然之後咧，咁其實咧，我哋今日主要都係講3個大環節嘅。第一個環節咧就係點樣把握減息嘅週期啦。咁做一個好穩妥嘅槓桿投資。咁第二個咧就係點樣揀一個精選嘅自住同埋投資兩相宜嘅項目啦。咁尤其是喺呢個項目係可以喺一個 property cycle 唔同嘅週期啦，咁其實佢都可以好穩健，可以為 investor 帶嚟一個好 stable 嘅現金流同埋長遠一個投資嘅價值喺度嘅。第三啦，亦都係今日個重頭戲啦，因為可以進入我哋一個減息嘅週期啦。咁5個最主要嘅 FAQ 啦。先介紹下我哋 Select Property 先啦。咁我哋 Select Property 咧，其實係植根於呢個嘅曼城嘅。咁其實我哋喺曼城裏邊咧，一定係一個數一數二well established 嘅發展商嚟㗎啦。因為我哋係由2004年已經開始喺曼城度develop 㗎啦。特別嘅咧就係我哋行唔同嘅品牌仔啦，即係喺我哋嘅品牌裏邊咧我哋有 Affinity Living 啦，Affinity Living 就係主打一啲項目啦，就係針對係年青嘅朋友嘅。咁就佢哋主打都係即係而家工作重心都係事業啦。咁我哋會係佢 building 裏邊咧有唔同嘅配套去 facilitate 佢嘅。我哋有 Prestige Collections 啦，Prestige Collection 就例如喺我哋曼城嘅 One Street 啦，同埋而家喺 Birmingham 我哋買緊嘅 Additions 都係行一個高端個路線嘅。咁主要針對嘅客群就係一啲行政人員啦，佢對生活有一定嘅要求啦，有一定嘅素質啦，亦都係希望喺所有嘢咧都係可以好慳時間可以攞到，亦都攞到個質素嘅。咁呢個就係我哋嘅 Prestige Collection 嘅系列嘅。咁當然啦，我哋都有2間嘅酒店啦，City Suite。咁喺曼城我哋有2間嘅酒店喺度嘅。咁呢個啦，另一個咧就係我哋一個student accommodation 嘅品牌啦，Vitis Student。相信好多香港或者喺亞洲嘅家長啦，都會好認識呢個品牌嘅，因為我哋喺英國咧已經係有32個項目咧係呢個 student accommodation 喺英國噶啦。咁亦都而家我哋 stretch 到去到歐洲啦，即係西班牙我哋都有個項目嘅，亦都不停咁樣develop 緊啦。咁所以我哋唔同嘅項目咧都行唔同嘅 branding 嘅。咁都係 under 我哋，即係都係我哋 Select Property 嘅項目噶啦。咁我哋公司同其他嘅發展商最大唔同啦，就係咧，其實我哋係真係一個 full cycle 咧，我哋都可以take care 到發展啦。我哋有個概念啦、攞地啦、發展起樓啦，一路到銷售啦。咁一路到係銷售就係 Select Property 啦，亦都係要揾租客，我哋都要揾租務管理嘅。咁我哋有 Select Residential 啦，係我哋嘅 Letting and Management 嘅部門嚟㗎。咁就可以幫大家咧，就係即係take care 翻，即係你哋喺英國嘅物業啦。
咁好啦，或者話若干年之後我個物業升咗值啦，我可能想 cash out 翻嘅話咧，咁其實我哋 Stellar Residential 都會幫大家做一啲 resale 嘅。咁所以咧就唔需要周圍揾啦，我哋成個 cycle 都已經喺晒，即係喺我哋嘅 portfolio 裏邊你可以揾到㗎啦。咁我哋個 headquarter 喺我哋嘅 Manchester 啦。咁我哋有唔同嘅公司，咁譬如有中東，我哋喺 Dubai 啦。咁另外如果喺亞洲嘅話咧，我哋包括有我哋香港啦、上海啦，同埋馬來西亞都有我哋嘅點嘅。咁而家呢個就可以有個 snapshot 俾大家睇到啦。喺曼城咧，即係我哋嘅項目咧，其實你見到都係一啲好 prime 嘅 location 啦，沿住我哋嘅 ring road 一路唔同嘅我哋ring road，沿住個 ring road 上面嘅唔同嘅位置喺我哋嘅都係我哋嘅物業嘅，無論喺即係邊個 area 一個 full circle 我哋都會有噶啦。好啦，咁就我哋再睇下咧，點樣去把握減息周期咧？點樣如何穩妥槓桿投資啦？好，咁我哋做呢條片嘅時候咧，就係11月頭啦。咁嗰陣時就準備就係聯儲即係英倫銀行準備議息啦，咁樣樣。咁而家就已經有咗個議息結果啦，就11月6號嗰次議息結果咧，就英倫銀行咧就保持翻嘅利息咧喺4%嘅。咁就冇加冇減。咁最主要原因咧就係因為其實而家嘅 inflation， 英國嘅 inflation 其實已經 well control，不過距離咧而家係3.8%，距離佢哋target 嘅目標2% 咧仲有個距離。咁所以咧佢哋銀行佢哋議息咧都係保持一個保守嘅態度。咁希望咧就 keep 翻喺4%。咁但係如果 inflation 咧 well control 嘅話咧，咁咧其實佢哋都會逐漸咧去到減息嘅。咁英倫銀行佢哋個 feedback 都係咁樣樣啦。好，咁就睇翻我哋回顧下過去嗰5年嘅利息啦。咁如果5年前有供過款嘅朋友就都睇翻最低嘅時候咧，就係2020年、2021年嗰陣時啦，0.1%啦。咁一直都維持咗一段時間低位先上，就因為 inflation 增加啦。咁所以由22年尾一路都喺度減息嘅。睇翻最近期啦，咁你會見到咧，其實隔離嘅表你可以睇得清楚啲啦。就其實我哋數翻之前咧，我哋最高息嘅咧，其實 lately 最高息嘅咧就係23年8月嘅時候啦。嗰陣時我哋利息係5.25嘅。咁但係先上咧，其實你見到咧，即係嗰個英倫銀行佢哋議息嘅時候咧，其實你見到用呢段每一段時間佢哋都係減息嘅，包括2024年啦。咁佢哋係有2次係減咗息嘅。你見到啦，由5.25厘減到5厘，去到4.75啦，減咗2次。咁去到今年啦，今年咧其實你見到啦，我哋有3次係減咗息嘅，即係4.75啦，減到4.5啦，4.25啦，而家4厘啦，咁樣咧。咁你見到其實都係 on the right track，係一個減息嘅周期。咁嚟緊又點咧？咁我睇下啦。咁英倫銀行咧，其實你見到咧，佢都話啦，而家維持4%啦。咁今年仲有一次減息嘅，咁就係12月嘅18號嘅咁樣啦。咁明年又點樣咧？明年咧，其實你見到個 timetable 啦，咁已經係有6次嘅議息期嘅。咁當然唔會6次都減啦。咁但係我哋預期如果個 inflation 係 well control 嘅話咧，其實都會減嘅。咁包括邊啲市場去預測係咁樣樣咧？咁你會見到啦。普遍嘅市場預測咧，明年咧其實都係今年會減多次息啦。In general，大家都係 expect 咧，大概係3.5度啦。包括你會見到啦，即係好多喺市場上面嘅 economist 啦，佢哋都 expect 明年大概係3.5度啦。咁如果係保守啲嘅，譬如你見到係Santander 咁佢哋 expect 係大概3至4啦，個 range 比較大啲啦。aggressive 啲嘅，譬如 HSBC 啊、UBS 啊咁樣啦，都 expect 明年年底大概3%。咁 overall sum up 翻咧，你會見到咧，其實你會見到大市場預測都係即係嚟緊都係一個即係會息口開始調整啦，大家開始唔使捱貴息啦，開始可以有啲平啲嘅利息去即係做一啲嘅投資啦，咁樣樣啦。咁好啦，預期係 wait and see 啦，不如我哋提前部署下啦。咁投資物業嘅話咧，我自己會揀一個即係好嘅校區啦，即係等於一個好嘅學房區啦。咁今日我哋嘅項目，我會揀一個項目咧，就係我哋公司一個項目，就係叫 Vita Living Circle Square 咁樣一個綜合體嘅項目，同大家分享下嘅。好啦，呢個項目喺邊度咧？呢個項目咧，其實咧就或者我先講下呢個項目先啦。呢個項目其實佢最有別於市場最大唔同咧，就係佢已經係一個現樓嚟㗎啦。咁所以呢個項目，如果你話我都想了解多啲嘅咧，係可以絕對係可以睇樓嘅。咁
同埋咧，呢個項目係我哋2021年啦，我哋公司啦 Select Property 同埋呢個 Greater Manchester 嘅 Pension Fund 咧一齊 joint venture 起嘅。Since then 咧呢4年咧，我哋一直都係收租，咁所以咧，其實每一個單位咧，我哋都可以咧同有興趣嘅買家咧，其實我哋可以 share 到俾佢咧。而家每個單位而家真真正正係收緊幾多錢租，租到幾時嘅。咁所以大家咧，其實就嗰個租金咧唔係一個 project rental，就係你 actually 可以做到幾多個 rental 嘅。咁而家我哋做到 rental 咧係講緊 in between 6.5到7%嘅。咁同樣啦，即係租金要高啦，咁但係嗰個入住率都要好 stable，你先可以為一個投資者帶嚟一個即係好穩定嘅收入啦。我哋呢度嘅 occupancy rate 咧，長期咧都係 stand 喺98%，甚至係1%。尤其是如果你話啱啱過咗一個暑假咧，其實真係一房難求嘅。咁呢段時間咧，大概我哋呢度咧個位置咧，就如果你講緊係有個單位交吉咗出嚟啦，大約啦10天度咧已經係可以租出嘅啦。我哋呢度咁，所以其實無論喺個租金或者喺嗰個出租率裏邊咧，呢好 promising 可以 support 到一個好好嘅即係回報率俾大家嘅。咁好啦，咁講咗呢個，既然係一個現樓啦，咁你會問啦，究竟係咩人住多啊？咁樣啦，我哋主要嘅租客群咧有兩大類啦。第一類咧就係overseas student 啦，或者 postgraduate student 啦，which is 佔咗我哋大概30% 到啦。咁另外咧就其實都會有好多 young professor，因為我哋呢個都係一個即係M1 啦，位置 M1 一個即係商業區啦，好多大嘅公司啦，好多寫字樓嘅區嚟嘅，咁所以都有好大班嘅 young professor，佢哋會young professional，佢哋會想喺呢度住啦，因為佢哋需要嘅就係一個方便嘅生活啦，或者有一啲佢本身都唔係曼城人嚟嘅，佢係 ASCO 咗喺度做即係2-3年嘢咁樣樣，咁佢哋都會 looking for 一個即係配備比較完善嘅地方咁樣咯。咁所以呢兩個都係我哋一個好最主要嘅 demographic， 最主要嘅租客群嚟嘅。咁先講下個位置先啦。我哋嘅 postal code 係 M1，咁係一個即係成個曼城一個市中心嘅心臟地帶。呢個就係我哋成個 development 嘅，係啦，成個我哋係一個綜合體嚟嘅啦。前面呢個就係 Oxford Road 啦，沿住呢條就係 Oxford Road 啦。佢行去呢，佢就係直係一個直情係一個即係學校區啦。你會見到啦，有兩間喺曼城兩間主要嘅大學，一個係曼城大學啦 ，University of Manchester 成個 campus 就沿住咧 Oxford Road 可以行過去嘅，大概5至7分鐘啦，depends 你去到邊個 location 啦，邊個位置啦。咁喺佢前邊咧就有間叫做 Manchester Metropolitan University，咁呢個咧就係行3分鐘到就已經到噶啦。咁喺前面咧仲有一間係皇家音樂學院啦 ，RNCM 咁樣喺前面嘅。咁呢兩間大學我講一講啦。曼城大學咧就其實全英排第6啦，全世界 QS University Ranking 咧佢排第34啦。咁呢兩間大學咧佢每年咧佢嗰個 overseas student 嗰個收生嘅比例咧已經佔咗成個曼城咧所有嘅大學嘅2/3噶啦。即係話咧，全個曼城一年咧個 overseas student 咧大概27,000幾個啦。overseas student 就係講，淨係呢兩間大學咧每年咧已經收到18,000幾個大學啦。咁話明 overseas student 即係話佢未必喺呢度，佢屋企未必喺度啦。咁所以佢一定係要揾地方住嘅咁咯。咁所以佢哋 very likely 都會係即係會我哋個項目佢會其中一個好大嘅考慮啦。咁向翻南就係大學區啦，咁向翻北咧，沿住 Oxford Road 向前行咧，你會見到啦。咁喺我哋前邊咧，就行2分鐘咧，就已經有個 Oxford Road 嘅 train station 嘅。咁 Oxford Road train station 咧，就係曼城4大嘅火車站之一。咁呢個 station 如果你要去曼城嘅火車曼城嘅飛機場係啦 airport，或者你去 Liverpool，咁你都可以喺呢度上車嘅。係啦，咁如果再落少少啦，咁你會見到咧，就已經係St. Peter Square 嘅 St. Peter Square 嘅Metrolink 啦，再遠少少係 Piccadilly Garden 啦咁樣。St. Peter Square 咧，如果你行翻沿住有一條直路咁行過嚟咧，大概行到我哋嘅 site 咧係5分鐘到嘅啫。咁即係話咧，呢條 Oxford Road 咧就已經貫穿咗市中心至大學區嘅。咁所以其實每日咧大約咧都有10萬嘅人次咧係 bypass 過我哋成個 development 嘅啦。咁咧成個區就係喺一個咁好嘅位置啦。咁另一樣嘢啦，咁我哋可以睇翻個位置嘅話咧，如果你話我係on and off 我都要去下倫敦或者去英國各大城市嘅咧，其實行翻去10分鐘向東行咧，其實就已經去到呢個 Piccadilly Station 㗎啦。Piccadilly Station 咧就係成個曼城最
最中心嘅火車站咧係啦，就係呢個位置嘅。咁你會見到啦。咁另外啦，就好多時咧，如果你喺英國去做一個即係物業嘅投資啦，咁其實兩大主旋律你一定要睇啦。第一個就係 location，啱啱講咗啦。第二樣嘢咧就係佢究竟將來有冇 regeneration 啦。咁好多時朋友都會問啦，其實呢個位置咁中心，其實係咪已經係即係已經去到頂點㗎啦？係咪即係已經係最成熟嘅階段㗎？其實仲未係嘅。咁其實喺我哋旁邊咧已經有個叫 sister regeneration。就係你見到而家我指住橙色呢個 area 嘅。咁我可以講稍後我會再講多少少啦。咁簡單咁講啦，sister regeneration 咧就係而家呢個 area 咧，其實大概係400萬尺度啦。咁呢個 area 其實而家係一個 innovation centre，好多唔同嘅 building 都係 innovation centre 嘅。而家佢係好多曼城而家做緊一啲科研嘅地方啊。科研嘅地方，咁而家可能好多配備佢需要 upgrade 嘅，咁所以呢度會有個 regeneration 啦。咁個定位咧，主要係做一個 research 啦、AI 啦、e-commerce 啦嘅定位嚟嘅。咁所以咧，其實咧呢度咧佢會喺嗰個就業啦，或者喺嗰個經濟啦，都有個好大嘅帶動性。喺呢個區，你會見到咧，佢會再帶動咗成個區嗰個經濟嗰個活動嘅。咁預期都會創造嚟緊10年會創造17000幾個就業機會啦。咁亦都係啦，即係亦都係對我哋嘅物業有個好大嘅剛性需求啦。咁我講一個重點就係成個 area 你會見到其實唔會有太多住宅嘅。咁佢因為佢主要嘅定位都係講緊係嗰個AI同埋嗰個科研嗰方面嘅。好，咁你見到啦。咁因為我哋話現樓可以睇啦，咁所以呢度咧我就不如就將成個 development 咧就放俾大家睇啦。嗱，成個 development Vitas Living Circle Square 咧係一個綜合體，呢個就係成個我哋嘅 development 㗎。咁你見到我哋中間咧係有即係兩棟樓咧，其實係 build to rent 係住宅嚟嘅，就係而家呢棟啦，同埋前面呢一棟兩個 U house 啦，就係而家呢棟，亦都係我哋而家放賣緊呢棟嚟嘅。咁同埋另一棟啦，咁呢棟咧就係而家我哋放賣緊嘅，呢棟咧係租嘅。咁喺我哋成個 area 咧講緊綜合體啦，咁即係其實基本上你講得出嘅生活同埋你話一個投資元素，我哋都有噶啦。包括我哋有office area 啦，你見到啦，我哋有 number one circle square 啦，number two circle square 啦，同埋 number three circle square，number one、number two 同埋 number three 嘅嚇，全部都有大嘅租客進駐，稍後會再講翻啦。咁另外啦，喺我哋旁邊咧，亦都係有我哋嘅 Vita Student 嘅。嗱，呢個係 Vita Student 啦，呢個 block 啦，同埋呢個 block 3個 block 都係 Vita Student 嘅。呢個 block 啦，呢個 block 啦，同埋呢個 block 都係 Vita Student 啦。咁同埋咧喺我哋成個 area 裏邊咧，你除咗係我哋有唔同嘅，亦都有唔同嘅 retail 嘅，我哋嘅打造得好用心嘅。包括你會見到啦，喺呢度有個意大利餐廳啦，前邊呢度咧就有個日本嘅餐廳啦。呢度有個中式嘅食麵嘅地方啦，係啦。咁前面呢度有間叫 Hello Oriental 啦，咁你會見到佢係食呢啲中式嘅，即係越南泰國食品啦、飲茶啦嚇。咁呢度亦都有間 cafe。咁喺我哋樓下有兩個即係最英式嘅pub 啦咁樣啦。咁成個 area 你見到咧配套好完善嘅，包括有超市啦。咁前面呢度有間 Asda Express，呢度有間 Tesco Express。如果你係即係Asian stomach 嘅，我中意食亞洲嘢嘅，咁呢度有間叫Oriental 加超市，係啦，咁都有喺我哋成個一個小小嘅範圍裏邊咧，已有3個超市喺晒度，同埋有唔同嘅餐飲喺晒度噶啦。咁其他配套包括有 gym 啦，呢度有間facial 啦、Pilates 啦，咁亦都有鋪頭都喺度嘅。咁所以呢個係一個成個 development 噶。咁頭先我講咗個距離啦，咁呢個就係 Oxford Road 啦，呢個就沿住呢個 Oxford Road 啦。咁沿呢邊行咧就係市中心，沿呢邊行咧就係大學區啦。好，咁行俾大家睇啦。嗱，呢個係我哋嘅 development 啦。往呢邊行咧，你會見到啦，3分鐘就行到 MMU，然之後咧就皇家音樂學院啦。咁再行遠少少啦，我哋再 zoom 遠少少，行遠少少咧，你見到咧就已經係 University of Manchester 啦咁樣。咁所以我哋呢個係一個真大學區嚟㗎，即係好似薄扶林 Hong Kong U 咁樣。咁你見到佢成個 campus 裏邊咧，咁全部都喺晒呢度啦。咁好啦，咁你會見到啦。咁頭先我講咗呢度有 office 啦，咁其實呢度 office 咧都有唔同嘅大嘅公司進駐嘅，因為始終呢個係一個 M1 嘅地址啦。咁包括你會見到啦，譬如有 Hilti 有 Bosch 有Auto Trader 啦，咁同埋喺英國嘅一個電力公司啦 Octopus Energy 咧都喺裏邊嘅。咁呢度其實有唔同嘅工作嘅人士啦，佢可能都係
希望有個比較方便嘅地方啦，又或者係佢哋可能係 ask 過嚟嘅，佢哋本身唔係曼城人咁樣，佢哋係可能過嚟做兩三年嘢，佢哋希望揀一個即係就腳方面嘅地方咁樣樣嘅。咁所以我哋附近都有好多唔同嘅即係公司嘅白領啊或者 manager 級嘅租客嘅。咁啊，Puma 啦，Puma 即係運動用品，Puma 都喺我哋個 area 裏邊嘅。咁頭先我有講過噶啦，咁喺我哋旁邊啦，呢個就係我哋成個項目啦，有一個叫 Sister Regeneration 啦，係啦，就係呢個概念嘅。咁你見到成個概念咧，有個好大嘅帶動性，就係其實你見到佢會喺呢個科研啊 AI 呢個領域咧，其實你會見到咧，佢將成個 area 提升，亦都係帶動咗係呢個領域嘅專業人士，亦都係有提供咗即係增加咗一個即係住嘅需要喺度嘅。咁你會見到啦，其實我哋呢度有晒即係一個黃金投資地段嘅元素啦，包括佢本身天生已經喺個大學區裏邊啦，即係個即係好嘅校區啦，我哋叫做係啦。咁啊，亦都有佢哋有好好嘅 location 啦，因為佢交通方便啦，配置好好啦，亦都有個 regeneration。咁其實你見到呢個三大元素都喺呢個項目見到啦，所以點解我哋呢個項目喺短短16個禮拜咧就可以賣咗200間？即係相信喺今年嚟講都係英國裏邊其中數一數二一個好令人 encouraging 嘅一個即係項目嚟㗎啦。好，咁啊講咗好耐啦，咁我哋都有唔同嘅配套啦，咁樣樣。咁呢個咧，或者我講少少啦，跟住我可以喺條片度展示俾大家睇啦。我哋全棟咧就係15層樓高嘅，咁呢個度係個 ground floor 入口啦。咁喺我哋上邊呢度咧有個嘅 mezzanine floor 啦，M floor 啦，呢個係我哋嘅 co-working space 係啦。咁我哋頂樓啦，15樓咧，你見到咧，其實係有個空中花園啦。咁呢層咧係我哋嘅 facility floor，咁可以係即係呢度嘅住客可以喺度用我哋唔同嘅配置啊。咁啊，住宅就係由1樓去到14樓嘅。咁啊，大家留意下啦。咁啊，我哋每一層樓咧，其實你會見到咧，佢相對比起我哋傳統睇緊嘅高度會高啲嘅。點解咧？因為我哋 ground floor 咧，其實佢會有相當第一片你會睇到有相當高嘅樓底。跟住我哋對上一層咧有個co-working space 啦，然後先去到1樓嘅。咁所以呢度我哋由2樓開始嘅話咧，你會見到咧，其實等於好似我哋一般我哋而家睇緊嘅4樓咁高噶啦。好，咁啊，事不宜遲啦，我俾大家睇下嗰個 facility 先嚇。係啦，嗱呢個就係我哋嘅 Symphony Park 啦，呢個就係15樓嘅空中花園啦，呢個就係 St. Peter Square 啦，曼城大學。曼城大學啦，呢個皇家音樂學院啦，咁呢個就 MMU 啦，呢條就 Oxford Street 火車站，呢個就係我哋嘅交房嘅交單位嘅配置啦，單位嘅配置啦，咁呢個係一個2房嘅單位。嗱，呢個就係頭先我講嘅好高嘅入門口嘅 ground floor 啦，大堂入口嚟嘅。呢個就係我哋嘅 M floor 嘅 working space 啦，你見到有好足夠嘅位置啦，咁亦都有個好好嘅讀書氛圍嘅。呢個就係我哋15樓嘅 balcony 嚟啦，一個向西，一個向東，而且喺個單位裏邊咧，我哋見到咧，我哋有唔同嘅 meeting room 嘅喺 co-working space 嗰度，有啲 telephone booth 啦，咁如果你要做 FaceTime 啊，咁都有嘅。15樓啦，嗱呢個就係我哋鼓勵大家可以多啲交流啦，睇電視咧、聽樂啦，即係碌架啦，咁樣去玩下嘅咁樣嘅。咁可以喺度可以認識下啲 like mind people 啦。咁呢度就係我哋嘅 private function room 啦。你見到其實平時可以 book 啦，生日會啊，或者朋友嚟食飯啦。咁我哋有基本嘅即係配置都有晒㗎啦，煮食用具啊都有晒啦。Symphony Park 啦，好難得啦，喺 M1 有個咁中央嘅位置有個咁樣嘅公園啦，喺我哋單位裏邊嘅。咁呢個就係一個快閃我哋嘅 Vita Living 啦。好，咁咧就。再睇下啦，咁啊睇完之後咧，咁你見到啦，咁我哋講下個積啦，好冇？咁個積咧，你會見到咧，其實我哋成個樓咧，其實你見到好簡單嘅一個長方形設計啦，中間咧就會係一個 corridor 嚟㗎啦，跟住就係兩邊開積嘅，一邊咧就係向翻望翻呢個公園嘅位置啦 Symphony Park 呢個位置啦，咁另一邊咧就望翻 student accommodation 咁樣嘅，咁成個 floor plan 就會係咁樣咯，咁你見到啦，咁啊中間係個走廊啦。咁一邊咧係望翻個Symphony Park 咯，即係呢邊嘅。咁呢邊咧就係向西南方向嘅。另一邊咧就望翻 Piccadilly 呢邊咧就向東同埋東北呢個方向嘅。咁啊成個積咧，你會見到啦。咁啊出 lift 有每一層有3個電梯啦，有3個電梯。咁就呢一
邊咧全部呢個淺啡色咧，全部都係兩房嘅。咁我哋係兩房兩套廁啦。咁兩房亦都係成個曼城咧係最受歡迎嘅職嚟㗎啦。無論你係自住又好，或者你係其中一個單位自己住，另一個單位咧可能係租俾朋友啊、同學啊咁樣啦，或者係兩組嘅住客佢哋自己 share flat 都會揀兩房嘅，因為我哋係兩房兩套廁嚟嘅。咁另一邊啦，咁咧呢個顏色呢個咧深啡色呢個咧，呢個 corner 呢個就係三房嚟嘅。咁我哋嘅三房咧就係好 outstanding 嘅，比起其他嘅三房，因為我哋係三房三套房嚟嘅。咁係所以如果你話收租嘅話咧，咁可以收租到三組嘅租客啦。咁好多三房配置，無論你喺曼城一啲即係好高端嘅位置啦，甚至可能去到倫敦咧，其實好多時三房都未必會有三個套廁嘅，都係三房兩廁咁啦。咁所以三房同埋兩房係一個最好嘅投資啦。咁其他呢啲就係一房啦，同埋即係呢個就係 studio 啦。咁今日我會主力嘅講兩房同埋三房嘅。好啦，咁就如果你可能會問我啦，咁其實兩房三房有啲咩推介啊咁樣啦，咁我自己會有啲個人嘅推介啦，咁同大家做一個分享啦。咁如果你話一個兩房嘅咧，即係我自己會首選係一個VR 咧，即係 Vita Living 啦，212呢個單位嘅，即係212即係2樓12號單位嘅。咁個位置喺邊度咧？位置就會係呢個單位嘅。咁你會見到咧，佢向翻呢個嘅Symphony Park 啦。咁出 lift 旁邊好近 lift 口嘅，但又唔係對正 lift 口旁邊嘅一個單位嚟嘅。點解會揀呢個單位咧？因為頭先我講過啦，咁其實你喺2樓就等於相對我哋香港，即係可能4樓啦，因為佢個底層嗰個 ground floor 個 lobby 好高啦，跟住上邊有個 M floor 啦，再有1樓，然後先去到2樓。咁另外咧，因為我哋話係 Symphony Park 啦，我哋望公園咧，好多時其實我哋都係會揀中層或者中低層 instead of 揀即係高層嘅，因為你可以喺一個 eye level 坐喺度嘅時候，你可以望到公園嘅。咁所以2樓嘅性價比相對會係高嘅。成個開積會係咁樣樣啦，中間係廳，兩邊係房，兩邊嘅房係一樣大嘅。咁而且係兩邊啦，兩房兩廁，你見到佢都係有個套房喺度嘅。兩房兩廁嘅開積啦，係啦。咁你見到係一個 queen size 嘅床啦，落地玻璃啦，三邊都係。咁然之後咧，呢個就係自己一個 bathroom 啦。咁去由房去到 bathroom 中間咧，我哋係有一個 built-in 嘅入場衣櫃嘅。咁到頂嘅衣櫃嚟㗎啦，咁好好擺啦。咁兩邊嘅 size 一樣，咁所以呢種開式喺曼城係最受歡迎嘅啦。無論喺私隱啦，或者係個空間使用嚟講咧，係最好用㗎啦。咁你會見到啦，咁其實呢個比起我哋嘅 average 嘅兩房嘅價錢咧，即係稍為相宜嘅。咁我哋而家你見到我哋啲廣告啦，其實我哋兩房大概平均就418000幾嘅。咁呢個單位咧，其實你見係40萬鬆少少啦，404000幾英鎊咧。正如頭先我講啦，我哋每個單位咧都係已經有一個租約，自帶租約啦。咁我哋每個租約都可以唔使 project 噶啦，已經可以俾你做參考。譬如好似呢個單位咁啦，而家嘅租約係2092英鎊每個月。咁去到明年嘅6月嘅，咁收租率咧係講緊6.2%，咁呢個已經可以俾一個好好嘅 reference point，就係你而家可以將來你可以收緊一個大概幾多錢嘅租金收入啦。咁而呢個收入咧都係 foresee 係一路咁gradually 咁去升嘅，因為點解咧？其實喺我哋呢個項目裏邊咧，其實我哋今年頭半年我哋做一個 statistic 啦，我哋收到嘅 enquiry。除翻我哋呢度 total 266個單位咧，平均一個單位咧，我哋已經有6個 enquiry 㗎啦。咁所以你會見到其實個收租嗰個回報咧係非常之 promising 㗎。咁好啦，咁如果你話三房又有咩推介咧咁樣，咁三房我自己就會揀一個另一邊啦，即係一個317嘅單位嘅。咁個位置喺邊度咧？咁位置就喺呢個 corner 㗎啦。呢個 corner 咧就 in between 係呢個Piccadilly 呢個方向啦，同埋係翻即係放翻我哋自己一個小嘅來源一個方向嚟嘅。咁成個職位係點樣咧？都係中間係個客廳啦，入門口一個客廳啦。咁然之後係兩邊嘅，一邊咧會有一個大少少嘅戶型啦，咁可以擺到一個 king size 嘅床啦。同樣地啦，都係三房三套廁，自己一個套廁嘅。咁係經過咗一個即係可以經過一個自己一個 built-in wardrobe 啦，跟住再入到去自己嘅洗手間。另外一邊咧兩個房間咧都係非常之 spacious 嘅。你見到咧兩個房，你第一個房先講下呢間先啦，入門口第一間先啦。
入門口第一間房咧，你會見到咧，其實呢個入門口第一間房咧，你會見到咧，其實佢自己有個Queen size 啦，兩邊落床啦，咁亦都有個衣櫃啦，咁佢自己一個洗手間喺個房間裏邊嘅。同樣地，呢個單位都係啦，咁其實佢都係一個 Queen size 啦，跟住自己有個 built-in wardrobe 啦，咁然之後咧，佢自己係有個洗手間嘅。咁呢個係一個三房三套廁。咁點解會揀呢個單位咧？亦都係真心推介，因為佢係亦都係比我哋 average 嘅三房係平啲嘅。咁我哋 average 三房大概係50萬英鎊度啦，咁呢個係48萬6，咁同埋而家嘅租金咧係講緊2450幾英鎊嘅，而且呢個租金我哋 project 係會再多啲嘅。咁而家都已經講緊係6.2%啦，係啦。呢兩個都係我自己容易啲俾大家有個即係考慮點啦。大家我哋講 mortgage 嘅時候會有呢個考慮點去想像啦，咁樣樣。咁都係我自己 recommend 嘅兩房同埋三房一個戶型嚟㗎啦。咁好啦，咁我去到呢個減息按揭啦，5個 FAQ 啦。咁我要請翻我個嘉賓出嚟啦。喂，Hello 巴主，你介紹下自己先啦。Hello Wendy，Hello 咁多位觀眾，你哋好。咁我就叫做巴朱羅啦，喺英國呢邊有超過3年嘅按揭行業經驗嘅。上一份工就喺英國最大嘅 mortgage lender Halifax 入邊做銀行 in-house 嘅 mortgage advisor 啦。所以當其時我俾到嘅 advice 係只係局限於一間銀行。咁而家咧我就做緊 mortgage broker 嘅，喺一間做 CEO mortgages 嘅公司入邊。而喺我哋公司嘅 panel 上面有超過100間銀行同埋金融機構。咁我嘅工作咧就係就住客人嘅情況去比較翻唔同銀行嘅條款、利率、按揭產品、壓力測試嘅鬆緊等等，從而去為客人作出一個最合適嘅 mortgage advice。OK，非常好咁樣樣。咁事不宜遲啦，不如我就逐個問題請教你啦，巴主好唔好啊？哇，咁第一當然冇問題。個問題啦，即係我哋頭先講啦，即係但係其實好多大行都預期啦，即係我同你都唔係即係 in the position 去真係 comment 呢件事啦。不過我哋都 take reference，頭先我講幾個銀行，其實大家都睇2026嗰個即係利息走勢，理論上都係向下嘅咁樣樣。咁減息之後，其實真係慳咗幾多錢咧？譬如好似我哋物業咁樣啦，咁我哋物業大概如果兩房係40萬英鎊啦，三房大概50萬英鎊啦咁樣樣。咁不如我哋就 set 一個數啦，比如我哋啲客人係借30萬英鎊咁樣樣，咁會慳到幾多錢咧？或者點樣可以慳多啲錢咧？咁樣。咁首先同大家去分享一下啦，喺英國做按揭有好幾個同香港唔同嘅位嘅，係啦。喺香港做按揭嘅咧，利率就係利率都一樣噶啦，一係 P 減，一係 H 加咁樣。英國做按揭咧有兩個唔同嘅位，就在於第一，英國做按揭你嘅利率同你嘅按揭成數係有關嘅。咁假設大家都係 UK resident 嘅時候咧，咁如果你借 within 60% 嘅時候咧，其實你個利率係最靚仔嘅。如果你借緊60到75%嘅時候咧，個利率咧就會次之啦，因為銀行就覺得風險就會高咗啲啲，所以要收翻高少少利息去 cover 翻個風險。咁如果你係借緊7成半到8成半嘅時候咧，利率就再次之啦咁樣。咁同埋第二樣嘢啦，就係除咗你借幾多成之外咧，你嘅按揭種類咧都同你個利率係有影響嘅。咁如果假設你係做緊一個自住嘅按揭嘅時候咧，OK，假設用翻頭先 Wendy 嘅 example 啦，如果物業價值係40萬磅，借30萬磅嘅時候咧，as of today，今日個市場嘅 average 個 rate 咧，大概係4.2厘左右。OK，假設我哋做緊一個傳統還息再加還款嘅按揭咧，呢一個自住嘅按揭咧，係啦，每個月咧供款額咧就大概係1625磅左右。正如而響應去 reply 翻 Wendy 頭先講嘅，假設去到2026年，Bank of England 真係減息啦，減0.25咗咁先算。咁我哋假設 Bank of England rate 由4厘減到3厘7咁。一般嚟講咧，銀行 offer 嘅息口俾客人咧，其實都係因應翻市場環境同埋因應翻 Bank of England 嘅走勢啦，咁樣。咁我哋再假設，OK，做一個自住嘅按揭。average 嘅 market rate 同我哋頭先講嘅4厘2降到去4厘嘅時候咧，咁我哋做一個25年30萬磅 repayment 嘅按揭嘅時候咧，咁個 monthly mortgage payment 咧會由頭先所講嘅1620磅左右下調到去假設新嘅 average rate 係4厘嘅，咁咧就會個 monthly payment 咧就會下降到1583磅左右嘅。分兩種嘅朋友啦，第一種嘅朋友，我哋先睇下即係投資嘅朋友先啦。
點樣係用最少嘅錢去即係投資一個即係長線升值嘅物業咧？咁好多謝你呢個問題先。咁正如頭先所講啦，我哋喺英國做一個按揭嘅時候咧，按揭成數同埋你係邊一種嘅按揭係自住定係 buy to let 係會影響到你嘅息口嘅咁樣。跟住啦，好多客人咧做一個 buy to let，即係做一個投資嘅按揭嘅時候咧，其實咧同香港唔同，都有兩個 option 俾佢嘅。第一個 option 就係傳統嘅按揭還息再加還本金，而第二種淨係適用於 buy to let 嘅按揭嘅一個叫做償還按揭嘅方法咧，就叫做 interest only 嘅 mortgage，即係咧喺個按揭25年又好30年又好嘅期間咧，淨係還緊個利息，而唔使還本金嘅。假設有個客戶做一個30年嘅按揭，借貸額係30萬磅咁樣，之後一個30年咧，佢都淨係還緊一息嘅啫。咁啊，去到第30年完咗啦，佢要一次過還翻30萬嘅本金俾銀行。咁一般嚟講，常見嘅償還翻個本金嘅策略咧，就不外乎於自己嘅儲蓄啦、自己嘅投資啦，可能係退休金啦，又或者係變賣嗰個物業，即係變賣嗰個抵押品去還翻30萬磅俾銀行嘅。好，咁我自己覺得咧，就係個客戶選取一個 repayment，即係還息加還本嘅按揭，又或者係 interest only 嘅按揭，即係淨係還息嘅按揭咧，其實好視乎個客人個投資個風險係數嘅。有啲客戶咧就想我想30年之後穩穩陣陣就唔使再供樓啦，個物業真係自己名，唔需要再諗將來點樣部署嘅時候咧，咁可能一個還息再加還本嘅按揭會比較合適。而如果係個客戶想要多啲現金流，增加預期嘅投資回報嘅時候咧，咁有機會一個 interest only 嘅 mortgage 咧就比較適合個客戶啦。咁樣當然啦，唔同嗰個客人個風險係數就唔一樣啦，都要視乎翻個客人嘅想要多啲 cash flow 啊，想穩陣啲啊，想長遠而言嘅投資計劃係點樣啦，都要視乎種種因素咁啊決定嘅。咁樣再回應翻個問題啦，點樣用最少錢入場去投資一個長遠升值嘅資產咧？一般嚟講，buy to let 嘅按揭咧，一般嚟講係一個 non-UK national 嘅時候咧，一般嚟講都係要起碼拎25%首期出嚟嘅。咁當然啦，有機會牽涉到額外嘅費用，例如係律師費啊，例如係stamp duty 啊，咁嗰啲咧，其實唔係一個，因為我哋冇一個專業嘅牌照啦，所以嗰方面咧，可能要問翻相關嘅法律或者相關嘅稅務顧問。非常清楚，非常清楚。咁我就想問多一條問題啦。咁其實如果我真嗯，係做一個 interest only 嘅 plan，同埋我做一個即係正常嘅 capital repayment，嗰個 interest rate 有冇唔同啊？巴朱，其實你揀interest only 或者揀 repayment 嘅時候咧，個利率咧係一樣嘅。咁樣可能俾一個 example 你啦，我假設個客戶係買一個40萬從 select property 買一個40萬磅2房嘅物業，拎10萬磅首期出嚟做一個30萬磅嘅按揭。OK，咁我哋假設咧，因為正如頭先所講，buy to let 嘅利率咧就會比自住樓略高嘅。咁我哋假設利率係4.7%，如果係做30年嘅按揭，還息再加還本嘅時候咧，每月嘅供款額咧大概係1515個左右。如果個客戶係選取一個 interest only 嘅 mortgage 嘅時候咧，按揭年期一樣，利率一樣嘅時候咧，咁佢嘅供款額咧會下降到1187磅左右。即係其實一個月因為唔需要還本金，所以一個月咧個 monthly mortgage payment 咧其實係少咗300-400磅左右嘅。咁對於唔少追求現金流嘅客戶，可能佢唔想夠錢揸住喎，想夠錢淨係買一個 buy to let property，可能買多過一個 buy to let property 咧，咁可能一個 interest only 嘅一個策略咧，就會比較適合嗰啲客戶啦。非常同意。加上而家減息啦，即係變咗你個 holding 嗯 cost 就平咗啲啦。咁都可以，大家可以考嗯慮下，尤其是想即係個 cash flow 更加flexible 嘅朋友仔咁樣咯。好，咁嗯，如果我唔係投資啦，我係自住嘅咁樣，而我係即係新嚟到英國嘅，咁新手如果真係買樓嘅話，有啲咩注意個位咧？巴 Jo，我係一個專門幫 non-UK national，其實大部分都係 BNO visa holder 嘅客戶啦，去申請過去嗰1年就幫助客戶申請咗超過幫助香港嘅客戶處理咗超過100個嘅按揭申請嘅。咁我自己歸納起嚟咧，就有以下3個重點係啦。第一啦，如果自住按揭嘅時候咧，同 buy to let 唔一樣嘅，buy to let 按揭咧，重點係個物業嘅價值。
同埋預期嘅租金回報，同會用呢兩個數字去做壓力測試嘅。但係如果係一個自住按揭嘅時候咧，其實銀行睇嘅就係你工作嘅收入，再去核權衡個客人究竟最多可以借到幾多錢，係啦。咁但係有啲情況咧，可能個客戶係有工作收入，但係咧銀行都未必會接納佢嘅 mortgage application 嘅。例如啦，如果個客戶係個工種係 perm 長工嘅時候咧，咁其實就算淨係揸住份合約，都有機會借到錢嘅。呢一度間間 lender 嘅條款唔一樣。如果係 perm 嘅話，有啲 lender 就話哦，要求你做夠3個月啦，做夠1個月啦，做滿6個月啦。但係簡單啲咁講就係 perm，你淨係揸住份合約，只要有 HR 同埋個 mortgage applicant 簽名，我都 potentially 會揾到一間 lender 幫到你咁樣。但係如果係啲 agency 工 zero hour contract 工嗰一類咧，最起碼咧都要喺而家份工作度連續地做滿1年，先至有機會借到錢嘅。咁最後啦，自僱人士啦，自僱人士咧，銀行一般嘅睇法咧，都係睇過往2個財政年度嘅自僱嘅報稅收入嘅咁樣。好多時啲客戶就會問我啱啱喺英國落地做咗可能半年嘅自僱嘅工作喎，咁借唔借到錢㗎？坦白咁講咧，就有啲難度啦，因為銀行一般嚟講，就住自僱人士睇嘅係2年 track record。當然有啲銀行嘅條款就唔一樣啦，但我會話個 industry 嘅 standard 咧，都係睇2年嘅一個自僱嘅記錄。好，第二明白。樣我比較，即係會叫客人會提醒客人嘅就係要 make sure 自己係個 visa 幾時批，visa 幾時過期，同埋喺英國生活咗幾耐咁樣。因為有啲 lender 咧就係話，你喺英國住滿3年，我哋先至 accept 你個 mortgage application 啦。咁有啲 lender 就會話，你喺英國住滿1年，再加你個 visa 剩低不少於2年咧，我哋已經可以接納你呢啲 mortgage，我已經可以接受你個 mortgage application 啦。咁又有 lender 就會話，只要你喺英國，只要你係借少於72% 嘅時候咧，咁啊冇呢啲限制嘅。咁所以就住客戶想達成嘅財政目標，包括但唔限於按揭成數啦，咁都會好咗，同埋佢哋居英嘅日子都會好左右到我哋用邊間銀行去幫客戶處理佢嘅按揭申請咁樣嘅。好，跟住去到最後一樣嘢啦，咁最後一樣嘢咧就係、好，去到最後一樣嘢咧就係佢哋首期嘅來源係啦，因為咧好多客戶就話，我嚿錢係嚟自香港嘅喎，可能係變賣物業所得，或者變賣資產所得，或者係自己 savings 嚟嘅，係啦。咁嘅時候咧，如果嚿錢係嚟自海，如果呢個 deposit 嘅 source of deposit 係嚟自海外嘅時候咧，係啦，10間銀行咧，其實有7、8間咧都會接受嘅，係啦。但係嗰7、8間銀行咧，可能具體上嘅條款都有少少唔同，有啲就可能會話，我哋接受一個嚟自香港嘅 deposit 嘅，因為以前你辛辛苦苦工作去儲翻嚟嘅咁樣，係啦。有啲銀行就會話，我哋要求你喺做按揭申請嗰一剎那咧，你嘅首期必須喺英國 set 夠3個月，或者 set 夠6個月，呢啲條款咧就並唔罕見嘅。所以我建議就係，如果嚿錢係嚟自香港嘅話咧，如果已經開始物色緊物業睇緊樓嘅時候咧，盡早將你嘅首期由香港搬去英國，會對你嚟講更加有利，因為用到嘅 lender 會多咗。第二樣嘢啦，就係都係 source of deposit 啦。而如果嚿錢係嚟自親友饋贈嘅時候咧，咁要 make sure 係要理清楚嚿錢係究竟嚟自邊個親友嘅。有啲 lender 就話，我哋可以接受一個海外嘅 gift 嘅 deposit，即係個嚿錢由親友饋贈，但係咧佢又有機會有所限制嘅。例如坊間有唔少大 lender 咧就話，我哋可以接受一個 non-UK national 一個 visa holder 去做按揭申請啦，都會接受你係一個 gift deposit 嘅，但係啦，可能就個 donor 即係個 deposit 嘅饋贈者，可能淨係可以係申請者嘅爸爸媽媽，或者係配偶，或者兄弟姊妹，或者子女咁樣。如果係姨媽、姑姐啊，甚至乎朋友咧，咁我哋用到個 lender 咧就會少咗啦。咁樣，所以最緊要咧 day one 就要了解清楚自己嘅情況，同屋企人傾清楚嘅時候咧，咁就會事半功倍啦。非常好啊，非常清楚啊，咁樣。咁我諗可能有唔同嘅朋友，即係我諗呢個位，我見身邊都好多朋友都會比較 concern 啦。咁巴長講到清楚啦，即係你自己份工嘅 nature 啦，你自己個 visa 嘅情況啦，咁同埋你自己首期嘅來源啊，等等啊咁樣啦。咁如果係 further detail 嘅話咧，咁
完咗之後咧，其實都歡迎大家可能即係再 DM 我哋，即係再請教 Bajio 嘅咁。好，咁啊最後啦，咁啊成功個案啊，其實好多朋友即係我自己見到，即係嚟咗英國之後啦，咁其實佢之前喺香港 profile 都好好嘅，諗住自己都穩陣嘅，咁啊去到尾嘅時候咧，可能就真係我哋所謂撻 Q 啦，即係可能真係唔係咁順利嘅咁樣樣。咁啊 Bajio 可能你都遇過好多呢啲 case，或者你都可唔可以分享下，即係點樣可以讓自己成功咧？我諗大家即係 at the end，大家想知道就係點樣可以讓自己即係喺按揭個過程係真係順利同埋成功啊！我諗係。覺得最緊要咧就係 day one 揾個 broker 就傾咗先，即係好確實咁了解到自己借到幾多錢。因為可能好多時坊間都會話，可能啲 Facebook 群組啊，或者係個嗰啲即係唔同嘅媒體啦，都會話哦，你係可以借到你收入嘅4倍到4.5倍嘅。咁但係其實咧又不然嘅，因為例如頭先所講啦，如果個客戶係 zero hour contract 嘅時候，淨係一份工度做咗3個月咧。其實唔會揾到 lender 借到錢嘅。咁除咗工作情況之外咧，具體個客戶，例如係歲數啦，例如係佢有幾多個供養人啦，例如係佢哋有冇負債啦，等等都會影響到佢哋嘅借貸金額嘅咁樣。咁而坦白咁講咧，我哋公司咧係後置式收費嘅，意思就即係話咧，個按揭批出咗或者 offer 咗之後咧，我哋先至收費嘅。咁係去到咁個客戶係執齊文件俾我哋，我哋覺得好有信心做到隻 case 啦，我哋先至會遞交個按揭申請嘅。因為如果隻 case 得2成3成機會做到咧，坦白咁講，我都會同客人講，不如你坐下啲 credit score，或者不如你應該做下啲先，可能半年或者1年之後你再 revisit 啦。因為假設喺一個唔 certain 嘅情況之下入咗隻 mortgage application 咧，除咗費時失事之外咧，仲會影響 credit score 嘅。因為我哋遞交個按揭申請嘅時候咧，係會做一個 hard research 嘅。好，咁好多謝 Wendy share 呢個我哋公司嘅一個買樓嘅程序啦，我都好簡單咁同大家簡介一下。我哋呢邊嘅 flow 咧，就係第一個 step 咧，最緊要就係同我 book 咗一個免費嘅 consultation 先，係啦。咁同個客戶傾完之後，再加客戶填寫咗一個資料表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幫個客戶咧整一份文件叫做 DIP 或者叫做 AIP 嘅。呢份文件咧，其實係一個銀行嘅 pre-approval 嚟嘅，就係講緊因應客戶填寫嘅資料咧，因應可能個客戶一年係年薪3萬磅，佢嘅情況係點點點咁樣先算嘅，可能個客戶最多借到係10萬磅咁先算嘅。OK，呢一樣嘢咧就係銀行出一張 pre-approval 俾個客戶咧，就話哦，你嘅情況咧最多可能係借到10萬磅咯。咁佢就可以用嗰張 DIP 去做一個睇樓紙，去同翻 Wendy 嗰邊去睇樓啦，去令到 Wendy 明白，咦，我哋銀行都同我講，我哋可以借呢個金額嘅喎，咁樣，所以咧可能係10萬磅，可能係30萬磅啦，可以借呢個金額嘅喎，咁就令到發展商嗰邊係明白到係有足夠嘅財力去買嗰個物業嘅咁樣。同埋 DIP 有第二個緊要嘅位咧，就在於喺做 DIP 嘅時候咧，其實銀行會 run 一個 soft credit search 嘅。soft credit search 嘅意思就係話咧，銀行都會睇個客嘅 credit profile 嘅。去睇下願唔願意借錢俾銀行，而 soft credit search 咧就係無論你做幾多次都好咧，都唔會影響你個 credit score 咁樣，所以咧係一個預先嘅審批同埋審核。咁個客戶做咗 DIP 嘅時候咧，知道自己過咗 soft credit search 嘅 assessment 啦，同埋知道自己借到呢個金額啦，就可以因應翻手頭上嘅首期去物色一個合適嘅物業咁樣啦。第二個步驟。客戶去揾樓，可能揾翻 Wendy 嗰邊你哋啦，Wendy 你哋啦，去唔識個合適嘅 property 啦。跟住，如果個賣家 set 咗個 offer，或者係Select Property 嗰邊係去已經係俾個客戶去 reserve 咗個 property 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正式整理文件去做一個 formal 嘅按揭申請啦。當然啦，去到每一個步驟咧，我哋都會街住客人咁去做嘅。例如，假設個客戶想申請按揭咧，我哋呢邊都會做個 checklist 俾佢哋啦，就已經執齊晒。我哋知道銀行會查詢或者需要審核嘅文件，通常係包括但不限於糧單啦、bank statement 啦、Visa share code 啦、個物業嘅資料啦、地產經紀嘅資料啦、律師嘅資料啦等等等等。執齊晒嗰啲文件之後咧，我哋就會幫個客戶揀嗰一等做按揭申請嗰一日利率最平嘅銀行，再去做一份按揭計劃書。而按揭計劃書上面咧會好詳盡咁講到係幾多年嘅按揭，每月供款額係幾多，用邊間銀行，利率係幾多等等等。如果係客戶係覺得個計劃書係 OK 嘅時候咧，我哋就會正式幫客戶
遞交個按揭申請啦。而銀行一般嚟講都需要2到3個星期去審核嗰隻 case 同埋出個 mortgage offer 嘅。而我哋公司咧係第4個步驟，出咗 mortgage offer 之後咧先至收費嘅。咁而喺我過往嗰一年嘅淨係睇翻 rolling 啦，睇24年10月去到25年嘅9月嘅時候咧，我係做咗102隻 case 嘅。咁當中咧有2隻 case 咧係 decline 咗嘅。咁因為一個可能糧單同佢實際收入有出入嘅情況之下咧，咁嗰2張單就俾銀行 decline 咗。咁我會話，一般嚟講，最緊要係揾一個溝通到、信得過嘅 broker 去比較晒、講解晒自己嘅情況咧。一般嚟講咧，都唔需要太擔心，咁嚟講都冇乜阻滯嘅咁樣。非常好，非常清楚啊，係啊，即係我覺得所有嘢都係事先準備啦，事先準備啦，前置啲安排啦，咁就確保自己個過程可以順暢啲啦。好，咁啊最緊要啦，最後啦，咁可能有啲朋友仔想問啦，即係可能嚟到呢度唔同嘅朋友個profile 都唔一樣啦，咁同香港都可能好大唔同啦。好，咁 Roger 有冇啲咩 smart 嘅 tips 可以同大家 share 下？就住我頭先所分享嘅3個重點啦，第一，工作種類嘅，我想再提醒下大家嘅就係 perm role 長工相對上簡單嘅。但如果係 zero hour contract 工或者 agency 工嘅時候咧，我會覺得就係因為就算最鬆手嗰間銀行嘅條款咧，都係要喺而家嗰份工作連續地做滿1年咁樣。所以如果有客戶係諗住係做緊 agency 工，諗住申請按揭咧，咁 agency 轉 agency 咧就係未必係一個好嘅做法啦。因為 agency A 轉 agency B 嘅時候咧係要由頭計過嘅。我連續做滿12個月呢方面係由頭計過嘅咁樣。跟住第二方面啦，我會覺得就係首期嘅來源咧，如果係相對上比較複雜少少嘅時候咧，我建議可能盡早揾律師去諮詢翻個法律嘅意見會好啲嘅咁樣。因為啦，正如頭先提及啦，如果係牽涉到一個 gifted deposit 就親友饋贈嘅首期咧，會比較個情況比較複雜啦。每間銀行嘅條款唔一樣。咁我嘅工作係幫你揾一間幫到你嘅銀行可以接受你個按揭申請嘅銀行。係啦，如果去到最後個 case 真係太過複雜嘅時候，我 OK，但律師唔 OK 嘅時候咧，其實咧都會導致到個買賣物業係有所阻滯嘅。咁所以如果知道自己嘅首期啊或者個情況比較複雜嘅話咧，除咗同 mortgage broker 傾咗拎咗 DIP 先之外咧，其中另外一個好嘅我嘅提議咧，都會係可能盡早揾律師去釐清翻嗰個首期嘅來源，咁睇下有邊啲律師會幫到你。係咁，跟住就係啦。最後啦，頭先最後咧就係頭先所講嘅居英日子啊 visa 幾時過期啊等等，都會好有影響嘅。而如果打算申請按揭嘅時候咧，最好就 make sure 啲帳單啊嗰啲會落你名，因為有唔少客戶咧可能兩公婆申請按揭啦，所有帳單例如係 council tax、水電煤等等，全部都係先生名俾嘅。咁但係銀行做 credit search 嘅時候咧，可能對到先生個 profile，但係因為可能喺銀行或者喺啲我哋叫做 credit reference agency，即係一啲負責做 credit search 嘅機構入邊咧，可能太太咧就未必有足夠嘅記錄去證明佢喺英國嘅 footprint。咁所以啦，如果打算申請按揭嘅時候咧，就盡量避免所有 bills 都係寫一個人名度咧，我相信都會對大家有幫助嘅。係啦，嗱，咁今日我哋大概咧都應該係即係差唔多啦個時間。咁啊，多謝大家嘅時間，亦都多謝巴主又俾咗我哋好多即係好落地、好實際、好用到嘅即係 tips 啦。最後啦，咁如果即係各位朋友仔咁啊，如果譬如話關於即係投資喺物業方面啦，咁其實我哋準備咗一個investor guide 嘅。咁亦都關於如果你話按揭嘅，即係無論你喺邊個階段都好啦，咁即係可能你都有啲嘢即係想請教下專家，咁啊不妨揾下巴主啦。咁啊，希望大家可以喺後台度咧，就留低你哋個即係話俾我知啦，你係想要即係邊方面嘅需要啦，究竟係 property 啊嘅mortgage 啦咁樣。咁我哋都會由相關同事可以聯絡翻你，咁啊轉介翻俾即係我啦，或者巴主嘅咁樣啦。咁啊，亦都最後啦，多謝大家嘅時間啦。咁啊，希望即係我哋一直都希望可以做一啲真係可以 value added 俾各位觀眾嘅喺即係置業過程嘅一啲嘅資訊啦，咁樣都歡迎大家留言話俾我知。即係其實除咗mortgage 之外，有啲邊方面你哋係想知道，或者喺 mortgage 呢方面
喺邊個 area 你特別關注嘅咧，咁都可以留言話俾我哋知嘅。咁睇下可唔可以再邀請到巴主又幫我哋手再講解啦，咁樣。咁啊，今日時間差唔多啦，咁啊非常之感謝大家嘅時間啦。咁啊好啦，咁啊我哋今日到此為止啦。咁啊多謝巴主又多謝各位觀眾，多謝大家時間，下次再見，拜拜多謝 Wendy，拜拜。，thank you，拜拜。